大家好，今日我會煮一個排骨湯。咁呢一條瓜呢，我都唔知佢叫咩名。咁我喺中東人嗰啲店鋪買咗4英鎊。佢呢好似節瓜嘅，但係呢佢比節瓜長，佢冇毛嘅。咁我上網問過人呢，啲人呢就話係孟加拉南瓜。咁我暫時當住佢係孟加拉南瓜先啦。如果有人知道佢係咩瓜呢，最好你哋又話俾我聽。咁因為唔知佢係咩瓜啦，咁我去咗皮咧就穩陣啲。佢真係有啲似嗰個節瓜，嗰個味道都幾清新嘅。我諗類似我哋中國嗰種瓢瓜。咁我嚟滾湯試下先。咁雖然係滾湯，咁佢啲核咧都有啲硬嘅，我諗都要去除少少核先得。切緊一部分嘅囊啦。排骨出一出水，凍水落鑊，落啲蔥啦、薑啦，同埋少少紹酒嘅。出完水嘅排骨洗返乾淨，煎一煎呢個排骨。煎到佢兩面金黃咧，我哋就蘸1湯匙嘅紹酒，俾一片薑，加熱水，咁加幾多熱水咧，就視乎你幾多人飲啦。我2個人飲就大約加咗1公升嘅熱水。冚蓋小火煮佢半個鐘先。依家小火就煮咗半個鐘。咁呢個瓜呢，我係預計佢煮5至10分鐘嘅。一陣煮完5分鐘呢，我睇下腍唔腍。如果唔腍呢，就煮多一陣。
已經煮咗佢5分鐘，咁試下腍唔腍先。係唔腍嘅，要再煮多5分鐘先。今次就差不多啦，即係呢啲瓜咧，大約係滾湯係煮10至15分鐘啦，咁就應該腍晒㗎啦。可以再煮腍少少嘅，再煮多佢一陣啦。咁呢個瓜咧，我就煮咗15分鐘，落返適量嘅鹽，試一下呢個孟加拉南瓜先。佢有啲似我哋嘅節瓜嘅，不過就冇節瓜咁腍，冇咩味嘅，少少甜甜地。試下呢個湯，呢個湯都幾好飲，好清甜。試下呢個排骨。我覺得呢個湯都係唔錯嘅，幾好飲。